最近咧，神係特別醫眼嘅問題啊！邊個人眼有問題㗎？我都係啦，戴緊眼鏡係咪？嗱，聽見證嘅心態點樣咧？就係話神醫治，佢可以再醫治，就係咁樣。我話 OK，so 聽見證時候用呢個咁嘅 posture，如果對眼係有問題嘅時候，記住一樣，God is doing that for you too。OK，we give glory to God。咁佢今朝嚟到係第一次嚟到去禱告醫治室嘅，咁你今朝嚟到想接受咩嘅咧？白內障。白內障嘅咩？醫治。醫治係啊！感謝主啦！其實咧 ，Helen 未嚟之前咧，睇唔睇到我左手邊咧呢一個聖靈醫治事項咧？我哋今朝咧祈禱聖靈，你想特別醫治啲咩咧？睇唔睇到白內障啊？感謝主！幾多年前咧係醫生診斷你有白內障嘅咧 ？Over 3年啦。Over 3年啊！有點樣去影響你日常生活㗎？我敬拜嗰時，我睇唔到嗰啲敬拜嗰啲字，灰暗暗咯睇嘢。哦，睇嘢灰暗暗咁樣嘅。哦，醫生講啲咩？同埋有啲咩治療方案俾你啊？做手術啦，醫生就講做手術。OK，咁我哋佢今日嚟到咧，咁我哋請佢咧係企喺嗰度嘅。咁當其時佢入嚟嗰陣時咧，你企喺度，咁我咧就指住呢塊板 ，Helen， 你睇唔睇到今日聖靈醫治事項啊？嗰陣時你睇到啲乜嘢啊？又係一灰咯，睇唔到嘅，當初係睇唔到。佢要行到好埋，我見到你行到好埋先至睇到，同埋我接受喎，係咪啊 ？OK， 咁我哋為你祈禱之後，感覺到點啊？好光。佢第一句説話話好光。咁光嘅。咁今日咧好高興啦，阿咪咪咧佢嚟到我哋當中咧係第一次喎。咁佢咧就話俾我哋聽咧，佢兩隻眼咧都有飛蚊啊。咁咧有成有幾耐啊？超過35年。哇！係兩隻眼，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咧？阿咪咪啊，你見到嗰啲飛蚊嘅狀況係點樣㗎？佢係一紮紮喺我對眼度游嚟游去，上下左右都游暈晒。真係好攪擾啊！咁多年來都咁咧，祈完禱之後，你而家覺得點啊？初就哇好辛苦都揾唔到個紮嘢，咁啊但係咧好辛苦咁揾到左眼有一點飄嚟飄，即係喺眼角飄嚟。後尾啊姊妹帶我出去光啲嘅地方咧，咁我就揾到佢飄嚟飄去，咁兩個服侍我嘅咧就教我，佢話好啦，剩翻一點你自己搞掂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自己用開我自己祈禱嗰個方法，就係啦，祈完禱之後嗰一點我都揾唔到啦。哇！感謝主啊！咁而家兩隻眼係睇嘢點啊？好清楚，你哋眼耳口鼻，你哋個樣好清楚。好感謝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有位陳太喺我哋當中啊。咁咧，佢咧就話俾我聽咧，祈禱之前咧就話佢有耳鳴啊。咁咧就係有3個月嘅時間。咁嗰個攪擾係點樣咧？阿陳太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啊？兩個耳仔咧，成日都一日都有嗰種聲係吱吱聲喺度滋擾干擾我㗎，好唔自然咯，好唔舒服㗎喎。咁啊嚟到今日好開心啊！哎呀，呢個姊妹同我一路祈禱，哇！一路我就感覺到神嘅奇蹟咯喎。佢一路講我個耳仔嗰時，佢就依邊咧覺得喺度通緊我咁啊！咁我之後咧我就好開心咯，我係好興奮啊！多謝讚美主。我哋頭先去嗰個好靜嘅房去聽，咁你就咁就冇呢個聲音咯，而家感覺到即刻有效，同埋咧隻眼睛咧，望啲嘢咧係清楚啲、光啲咁樣嘅，因為咧佢係醫生話佢咧有初期嘅白內障，咁咧就好驚光㗎。咁佢嚟嗰陣咧就係戴個黑超㗎，好有型嘅。咁而家咧就我哋揾嗰個普通眼鏡試啦，係我話呢啲夠唔夠光啊？而家又試下隻眼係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隻眼即係望啲嘢清楚啲咯，同埋而家即係望到啲光唔會眯埋眼啦。應該係冇事啦，你又冇戴黑超啦。
同埋有盞燈射住你㗎。係啊，你都冇事嚇。係啊，我哋相信耶穌醫咗你啦，相唔相信啊？我感受到嘅真係即時見效。